唔係喎，你嗰個 Google Drive 咪即係 iCloud 嗰個服務嚟？都可以咁講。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啊，我覺得。唔係啊，因為佢用 Android 嘛。係。但係因為我自己用落咧，我覺得因為我用 iCloud，我完全唔知道 iCloud 做緊乜嘢㗎，我純粹只係 backup。係啊，我覺得點解我覺得就係唔同嘅地方，就係因為我覺得 Google Drive 咧，我都知自己喺 Google Drive 做緊啲乜嘢。係啊，師兄埋位啦！嚟，歡迎嚟到衰佬樂園啊！我係阿楊，我係阿謙，阿輝，我話太係啦。咁啊，衰佬樂園咧係幾個男仔坐低傾下偈咁嘅節目啦，咁啊，咁啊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G account 啊，我哋 IG 係 HKcrop.radio 係啦，仲有咧 YouTube 嘅足本版咧，即係同埋可以見到我哋嘅樣嘅喺 YouTube 嗰度啦。咁啊記得大家去 YouTube 度訂閱啦、讚好啦，同埋可以留言同我哋交流下嘅，有啲咩 comment 可以喺嗰度一定要講啊。係啊，咁咧就最近咧有單嘢咧，我係重複犯錯可以叫做重複犯錯，關人事嘅，關我事咯，關你事。係係入邊有冇其他人嘅？你咪要箍煲啊？唔係，我就係唔想箍煲，想斬纜，喂，喂，係啦。可以，但係我覺得係決斷啊！我覺得係每一個藍波 L 嘅都會犯嘅錯嚟嘅，即係呢個練波，唔係，唔關事。就係因為大家即係睇籃球嗰啲咧，會睇 NBA 噶嘛。係咁有啲會買 pass 嚟睇啦，即係網上面官方嘅 pass 嚟睇啦。係，我就係完咗之後唔記得 cut 個 pass 啊。有咩揀㗎？啲 pass 即係一個係NBA 咁，另外啲就係 Now 嗰啲㗎嘛。佢都可以咁講，即係 NBA 官方自己有一個 pass 咧，嚇就 NBA League Pass 好完整嘅一個服務啦，即係你睇，即係佢用嗰個工具，佢個網頁上面好多唔同界面咁俾你揀啦。最好係 League Pass 嘅，但係 Now 嗰個就係廣東話嘅旁述，旁述係啦，哦，所以都正嘅。我有訂過 Now 嗰個度，係嘛，遠啲。少少。咁咧，但係我唔記得 cut 咧，係點解咧？係因為佢有兩款嘅，一款咧就係月費，每個月俾咁樣啦，另一款就係年費或者一季咁樣俾啦。咁我就其實我諗唔明點解會有人俾年費嘅，即係因為咧又喺度笑人。因為我冇咁多時間睇波啊，我唔知但有分嘅，我知道 NBA League Pass 咧係可以買球隊，亦都係買所有都有。都可以。咁你係買邊隻先？我係買月費咯，就係因為我就係因為佢常規賽啦，嗰段時間啦，我都睇唔到咁多，基本上我好少睇嘅常規賽，咁就去到最尾嗰2-3個月就季後賽。季後賽即係緊張啲嗰段先睇。係啦，即係入到最後嗰個直路決定邊個冠軍啦，咁嗰段我都會睇嘅。咁上季都好精彩，所以我有買 League Pass，咁我就逐個月買嘅，好似買咗3個月咁樣啦。咁佢一個月100蚊嘅，咁抵玩嘅咩？好抵咩？好抵，OK 啦，一個月100蚊，跟住就，但係睇完場波，哇，好精彩！今次嗰個總決賽咁樣啦，然後唔記得 cut 翻嗰個服務。哦，咁即係而家係咩階段㗎？總決賽完咗啦，完咗啦，放緊暑假咯。最近係放完暑假添啦，又。我明啊，阿楊成日做呢啲嘢㗎，佢係咁樣㗎，即係佢咧係會無啦啦俾咗，即係你而家俾呢個月。係唔會睇到任何波噶嘛？係啦，乜都冇得睇噶。你睇翻之前嗰啲㗎咋？但係你唔知俾你做乜㗎？月完季喎，咁咪7、8、9，你3個月咪 keep 住俾咯。唔係，我算喺蠢嗰方面係幾醒嘅。你知唔知自己做咩先？即係我喺第一個月，即係好蠢啊，定係好醒咧？咁我白白交咗1個月，完全冇睇過波嗰個月費之後，我即刻 cut 咗。哦，係啦，都止蝕咗嘅。OK。但係其實我係已經試過，因為我好似節目都講過，因為我上一年又係咁樣嘅，上一年仲衰，上一年仲衰啊！就因為我上一年係睇即係季後賽嘅時間啦，即係得翻3-4個月嘅時間咧，我係買咗年費，係啦，係咁年費佢都會跟翻個時段咁去減翻嘅，咁嗰段時間買年費就最抵噶啦，咁我覺得啦，我唔記得咗幾多錢啊，總之就睇晒之後嗰個季後賽咁樣啦，然後嗰下唔記得 cut 喎。即係睇完之後唔記得 cut 我又，然後我係直接個戶口係扣咗1000幾蚊，係1年咁樣計，買多咗1年嗰個訂閱，開心啊，係開心。不過好彩最後 cut 到，即係所以 total 你係俾多咗1年加1個月係嘛？可以咁講。哦，但係上年嗰個都退到嘅，好彩啊！其實理應就冇得退嘅，係咯，係啊，因為佢警告過我嗱，你而家你仲唔退咧？
你就冇得退噶啦。佢有個 email 咁警告我噶啦。警告其實都好良心㗎啦，其實係咯，人哋因為多數唔理你噶嘛，直接幫你即係咪做噶嘛，出聲咁，你咪自己繼續俾錢咯。啱係啊。啊，即係次次都係咁樣噶啦，係嘛？但係佢算係幾好啊！我即刻 send email 去同佢講，喂，我一場都冇睇過，你快啲退翻錢俾我。佢又真係退俾我。吓，真係啊？吓咁人性啊！係啊，你有冇啲英文寫得好好啊？佢以為你係當地人，可能係。即係嗰邊嗰啲買 H&M 定 IKEA 全部都退貨啊嘛！如果你夠惡，哦，咁啊係喎，係喎，即係上網買咩都你咪好多退感嘆號先。即係原來係咁嘅，即係可能真係試下照出聲。如果大家似下羊咁樣，哦，即係如果冇用到嗰啲服係啊係務，啊，點都試下咯，send 個 email 去睇下咯。咁但係除咗 NBA 之後咧，即係你有冇其他都有呢啲類似嘅情況先？唔記得 cut 啊？係啊唔，記得 cut，好似少啲喎。你哋有冇啊？唔記得我試過咯，但係我唔係成日打機嘅，其實唔係成日打機先煩。我嗰時疫情咧就走咗去深水埗買嗰啲二手 PS4 咯。哦，咁 PS4 你要連機咧，要買個 Plus 噶嘛，唔知乜鬼係啊 PS Plus 會員咁樣咯，會員咁樣啦。係咁就係疫情嗰陣無聊咧，就揾啲同事啊、啲同學啊咁喺度打 FIFA 連機。我淨係打 FIFA 嘅啫，咁我就喺度連一連啦。咁連完咧，人就係咁樣噶啦。佢哋就成日覺得咧，譬如我4月買嘅，咁下年4月先過期啊嘛。咁我咪喺度諗住，2月零退咪得咯。咁你到時記得噶啦，咁上下咁樣啦。係咁以為係啦，3月又係啦。跟住過多一陣咧，咦？上個月唔係話要退款嘅咩？咁我就又俾多咗佢1年咯自，動確認付款年400零蚊咯。跟住去到下年咧，我就真係 mark 實咗喺個 calendar 度，咁上下我嗰一日要退咯。如果唔係就會唔記得咗。啊，唔係 PlayStation 我都試過啊，我試過唔記得退，然後又係扣咗。扮咩啫？扣咗你好多你都討厭 PS 嘅。其實我覺得係養分人應該係長期訂好多唔等使嘅嘢。呢個係，我都覺得係。即係佢未必佢會咧無啦啦喺度諗，不如支持下呢個機構啦咁，佢直接當捐錢咁捐㗎，好癲。唔係啊，因為 PlayStation 有優惠㗎，有陣時。但係你個會員就係係唔係之前我 OK PlayStation 4嗰陣，我係玩 OK 我唔係玩 Xbox，最近先轉到 Xbox。個優惠有咩咁把炮咧？請問？佢就係平啲咯，即係你買我知。平少少都好啦，唔通送包米咩，大佬打機貴啲咩？啊，佢貴一定係有佢嘅原因啦，有個原因，啊叫皮羊，或者平幾多嘛？即係意思。即係佢係6折半價，甚至係可能1折咁樣。唔係好記得喎，唔係好記得，但係都好咯，平少少都好啦，係10蚊都正啦。但係佢就係如果你就咁，你佢自動記得啦咁喎，10蚊。自動幫你續，佢就1蚊都唔幫你平啊嘛，哦，就係咁 OK，咯。最近 Disney Plus 都話加價，即係佢係 send 咗 email 嚟。哦，你有訂 Disney 係咯， Plus？你係咪自己訂啊？因為我係寄生蟲嚟嘅。嗱，唔係最易產生寄生蟲喎，Disney Plus。 Disney Plus 係都可能佢未集中地啊咁多人訂咧，所以佢都唔介意。真係，我係自己訂先嘅，因為本身諗住睇 Marvel 嗰啲電影嘅，係因為我覺得屋企買得太多啲碟咧就好煩，咁啊買呢個啦，跟住屋企人都睇啊嘛，咁啊而家就繼續續訂啦咁啊，係因為我發覺咧其實咧有啲咩香港寬頻啊定電話公司嗰啲，其實都會再送，會送噶嘛，係啊，會係啊送幾個月或者1年 ，Smart 通啊嘛，好似啊。係啦，嗯咁啊再抵啲嘅，我覺得。但係咧，我想講就係最近本身應該係700零蚊1年咁樣嘅，係啦。係如果你即係 keep 住可能每一日睇或者每個月睇都 OK。咁佢最近加價 send 咗 email 990蚊，嚇，咁我少少卻步成千銀喎，即係係佢啲嘢又，差唔多啦咁樣，係啦。咁我就諗緊好唔好 cut 咗佢咁樣，我就覺得好煩，即係呢啲訂閱嘅嘢，即係有時你睇開有啲可能你追開 Marvel 啊。突然間佢有啲新嘅又喺嗰度上映喎，哦但係公道講，你咁乜 Disney Plus 係少啲呢個情況，少少啲咩？啲咩啫？少啲你好想追嗰套嘢，你繼續想睇係冇係乜㗎，唔知點解。係啊同意。反而咧，你訂佢，然後睇晒之前嗰啲就會有咁樣嘅效果咯。譬如咩？即係即係譬如你第一 Toy Story 啊嘛，係咪咧？係嗰啲啱啱講 Marvel 嗰啲嘅。哦係咯係咯第一下訂閱咧，就係因為你有好多以前想睇翻。係啊翻睇係啊，翻睇但係佢出嗰啲廢㗎。係啊，我以為你唔想講咁盡，係咯我就唔踩咯。可以講到咁嘅。你之後又係個情緒到啊，谷即係覺得谷住，寄生得抵啊！佢個角色 O K，因為佢寄生可以講呢啲，佢寄生可以講呢啲，係我俾錢噶嘛。其實客先可以講呢啲，我係無恥啫。 O K O 唔 K，係譬如咧，係真係廢嘅，真係廢。佢嗰個陣容係唔差嘅喎，
即係譬如 Jimmy O Yang 出咗套《內景唐人街》，哦喺嗰度有啦，我睇咗個預告3次，都冇睇到，冇睇，都冇睇，我冇開過嚟睇，中意睇預告啫。冇開，係個預告好睇咯。 O K，唔係冇嗰個慾望開出嚟睇啊！係啊，我同而家太講嘅就係即係翻睇翻之前嘅嘢咯。係啊係啊係。即係如果你睇同埋之最新前嗰啲值錢啊嘛，即係佢Toy Story 啊，定係係啊 Marvel 啊，定係Up 啊嗰啲值錢啊嘛。係。係如果其他新嘅會睇咩？你有冇睇啊？新嗰啲？我冇啊，其實冇，真係冇。你唔係睇嗰啲咩新嗰啲新嗰啲廢嘅真係。真人 show 定咩咁咩？唔係我有嗱，我譬如開個 Ed Sheeran 個紀錄片，開過一集，跟住冇追到。哦，其實幾好睇，我唔知點解冇追到。我醒起一個啊，我小明星大球會啊，唔係大球會小明星，唔係咁勵志啊！你睇嗰嗰啲唔係，因為佢嗰個係真人真事嚟嘅。係咩㗎？真人 show 啊，即係講足球啊？講足球嗰個英超，得 Jack 講嗰度。係啊 Deadpool 嗰個演員買咗隊球隊嗰個就真係有睇翻咁多季，但係佢唔知最新嗰度係得唔知幾集咁。啊，唔係，公道講句，我又諗起我追咩，但係都係舊嘅嘢嚟㗎。係咩咧？ Modern Family 咯。哦，係啊，因為咧，舊嘢咯我解釋俾你聽，因為咧Disney Plus 佢有一個優點嘅，就係咧，如果你係電話咧插個 HDMI 線去個 mon 嗰度咧，佢可以直接彈上去嗰個 mon 度嘅。呢個係幾乎係呢個平台嘅唯一好處。係同埋譬如我同女朋友睇咧，咁跟住佢可以 share screen 就撳個掣就可以一齊睇嘅。但係因為 Netflix 如果你試過上網連線睇咧，佢係要有個 Netflix party 咁樣嘅。哦，係啊。但係 Disney Plus 佢內置咗呢個功能。哦，所以呢個幾乎係一個平台即係你最好嘅地分開兩方，個地方一齊打，係分開兩個地方，哦咁連機就可以好似同時 pause 啊，同時飛啊咁。哦呢個係都幾偉大嘅發明嚟嘅，係好 sweet 啊，但好 sweet 同佢入面啲作品冇關係。係有內容唔夠吸引。又用翻阿謙嗰句啊，裏面啲嘢係廢啊。唔係佢新出嗰啲係廢啊，咪啱啱我唯一睇其實就係都係 Marvel 啊，叫做 X-Men 咯。係因為我細個中意睇 X-Men 動畫嘛，係咁我睇翻嗰啲動畫好過癮，有廣東話。係啊，跟住同埋佢最近出咗新版嘅 X-Men 動畫，係不過我未睇。 O K，同埋佢一開始出咧，你哋係咪因為梅艷芳先訂啊？唔係，唔係啊，我再早過佢嘅，做幾時啊？你係咪一開始一出一開始就一出訂？演有訂。哦，因為嗰陣話好平，佢幾錢啊？佢比起隔離嗰個服務就平好多。你係 Netflix 咩啊？一陣間都講啦，成日懶係緬甸咁樣，唔知做咩？我哋唔使嘅呢個節目。隔離嗰個紅色 View 啊，唔係 Netflix 錯晒先。係啊，因為佢嗰陣第一下俾年費平好多，同埋可以 share 嘛。係啊 Netflix 就難啲 share。疫情期間訂嘅我都記得，係，所以我係我開頭因為梅艷芳咯，跟住梅艷芳有個絕密版啊嘛，啊係啊，即係佢會出個延長啲係 cut 晒嘅咁樣。係哦啊，係啊，得佢先有嘅就嗰陣時。同埋 Disney Plus 多港產片㗎，即係多新嘅港產片係啊。係啊，但係我同埋多啲靚啲嘅港產片噶，即係咩意思咧？譬如王家衛佢會無啦啦買咗成 set 嚟播，哦但係係 Netflix 係王家衛唔會嘅，同埋啲畫質係好似係靚少少嘅。係或者咁講啦，Disney Plus 係因為佢買咗，所以佢唔會落架噶嘛佢啲嘢。但係 Netflix 係租咁樣，所以佢會下架噶嘛。我唔知喎，應該自己啲戲先係啫嘛。唔係啊，因為本身 Netflix 間公司係租碟鋪嚟嘅，所以佢好多嘢會限時上架、限時下架噶嘛。哦，但係係啊但係咁佢 Disney Plus 應該佢如果唔係自己出嗰啲都一樣嘅啫。即係佢買咗版權咯。我唔知啊，你要再研究。係但係 Netflix 咧，Netflix 你有冇？你中意邊個多啲？Netflix 定係哇 Disney 咁快啊！講未講完 Netflix 喎。 Netflix 你哋個個有訂啦係嘛？有你哋有冇訂訂？我有訂啊！你冇唔係你有冇睇先？阿泰冇訂阿 Netflix，泰真係好搞笑，佢喺度我冇錄緊節目啦，佢係喺個用個口型整個模喎。即係你平時啲冇唔想人哋知。我冇 Disney Plus 冇啦我，Netflix 都我有冇。 Disney Plus，但我冇 Netflix。啊！我第一次聽你唔喎，睇 Netflix 㗎？係啊，我唔係好知 Netflix 有啲咩。我第一次聽啲人係有 Disney Disney Plus Plus，咯但係冇 Netflix。真係啊！你唔係屋企有兩個細路要係咁睇米奇老鼠嘅啫？就係我自己啦。播200次，有咩動機去做呢個行為啊？我中意睇電影啊嘛。 Netflix 都唔係，多嘅係啊，其實阿泰即係我少睇不電視啫吃人間煙火可以話係，係因為通常咧，我覺得 Netflix 係唔多唔少有種群眾心態嘅。你係因為即係假如你唔係無啦啦想，想睇新嘢嘛你唔係無啦啦自己想睇啦，你係因為隔離嗰啲人講緊啲冇得
參與個討論，哦跟住你就好啦，我都訂啦咁樣噶嘛。即係上次你講嗰個接吻生死戰係啦，跟住之前又講母胎單身嗰啲，或者係全部啲 Netflix 嗰動漫啊啲節目，係啦，係或者以前好多都係仲有追咩咧先？以前啊，再講啦黑鏡咯係黑鏡咯，我睇 The Crown 嗰啲咯。咁你人哋出咗，咁你冇得講，咁你冇癮㗎嘛。或者好多大作都係 Netflix 自己拍咧，係啊係啊係啊所以就難啲。我覺得呢個就係個關鍵。我訂 Netflix 嘅原因就係因為黑鏡，淨係得佢訂佢呢個服務先至睇到黑鏡啫嘛。唔係㗎，除非你睇嗰係即啲係有彈幕嗰啲係咪？係係啦或，者有56.com 嗰啲。唔係啊，但係我就算揾嗰啲都好難揾到黑鏡係啊，啊唔。係同埋好得意㗎。其實你喺嗰啲都好易睇到，但係你唔會開嚟睇㗎。哦，係啊，我試過即係話都揾到啦，冇所謂啦咁啦。但係其實佢個 app 係有某程度上賣咗一種方便俾你㗎。梗係啦，勁方便啊！係啊好方便仲要你一打開嗰個頁面，已經勁多嘢睇。你係即係我覺得訂閱制嗰個好處，亦都係咁樣咯。就係你俾一個幾低嘅價錢，即係比起你有100套戲擺喺度，你買晒100套戲嗰個價錢，同埋你一個月俾幾廿蚊啫喎，你就睇到100套戲喎。你理論上啊，你嗰個月都睇到100套戲。但係點解你會訂 Disney Plus 而唔訂 Netflix 嘅？嗰陣時揀咗訂咗 Disney Plus 就揀咗係咁就繼續落去。唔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係有冇俾錢嘅 Disney Plus？有啊，係佢俾，即係你俾錢嘅。係啊，我以為係你唔使俾錢所以先。即係唔咁樣係寄生，唔係寄生。我覺得阿泰我係係習慣咗，我訂咗個部就做咗。我覺得係阿泰可能係訂咗 Disney Plus，喂訂到樣嘢，我睇唔晒咁多，就係啦，可能覺得有少少重複，因為有咁樣個諗法。即係雖然話兩個平台啊，但係你睇唔晒噶嘛，咁我無謂俾多嚿錢。我覺得啊，我唔知其他人點睇。我覺得佢阿泰係成功令到成個消費心理學崩潰咗，點解唔俾我買？即係違反咗違反咗個人性，因為佢又有俾錢嘅喎，隔離係咯，冇，即係有陣時就係咁。係咁都唔同喜好嘅。仲有啲咩有訂閱咧？音樂平台咯，嘛串流平台咯焗住，啦，呢個應該冇人冇訂啩？你係訂咩啊我以前咧，我一開始我講下一開始應該係咪 Move 定係咩啊？咁咧嗰陣時咧就話要求每一日都要分享咧，就可以聽全日啊1-2日嘅歌咁樣嘅，嗯，係啦，亦都用過天天啦，係啦，我唔知細個你哋有冇用天天靜聽㗎嘛？動聽啊，動聽動聽啊，係啊。嚇係啊 OK 咁咧係佢啲出咗亂碼，跟住我發覺係我而家用緊 Spotify 啦，我覺得係可以整啲 list 出嚟，同埋可以我唔知啊，我中意係咁可能 loop 有啲歌咧，我覺得佢啲揾嘅範圍都大咯，即係譬如起碼廣東香港嘅rap 啊嗰啲都有，係係。會方便。唔係你講緊邊個台啊？天 Spotify 天動唔係佢好似讚緊天天動聽，係咯，唔係唔係搞唔清楚。我話天動力麻麻地，因為出好多亂碼，之後我而家用緊 Spotify， Spotify 好係嘛？係啦 OK ，Spotify 好。 OK 冇 Spotify 有焗住用嘅，嗰陣時係因為 Spotify 有 podcast 噶嘛，係咁你做緊呢樣嘢，你又冇理由唔知下啲人睇嗰陣係點噶嘛，係啊係啊，咁咪唯有係咁咯，我又係咁。我係用 KKBox 噶，仲係啊，我仲係啊，我用咗幾年啊，3年。哦，係啊，因為我覺得佢嗰個界面幾得意，同埋佢好多好即係 UI 做得好啦。好廣東歌啊，係華我自己覺得語歌傾向啊嘛，係啦，華語歌同埋佢會推介，佢有好多嗰啲歌嘅名單咧，佢會推介俾你。咁有陣時你喺嗰度揾下咧，揾到啲幾得意嘅歌聽咁樣，咁我就幾得意咯，我覺得。同埋佢嗰個 app 咧，嗰個界面咧，仲可以轉 wallpaper 嘅，係啊，我覺得好過癮。勁咁啊，可以玩好似係喎，你講嘅係啊，但 Spotify 係好但係好流下嘅啫喎，而家諗翻，少少綠色啊、橙色啊咁樣，唔係有陣時嗰啲有啲歌手嘅特別嘅主題㗎，有好似係有，譬如有咩歌手我唔記得，我有轉過啲咁嘅嘢。 Blackpink 嗰啲咯，可能係。哦，同埋咧，其實以前用天天動聽咧，嗯，就係一個串流平台嘅前身啊。哦，即即係嗰啲其實佢個 format 同 Spotify 有啲一樣噶嘛。我記得當年咧，我仲係用緊 Android 機嘅，要 down 個 APK 檔哦，係啊，落去開出嚟噶。係啊係啊係啊，跟住你就可以無限咁樣 down 唔同歌，但係個特別之處咧，佢有一點的確係好過串流平台嘅，佢係容易啲有嗰啲奇怪 version。哦，即係譬如你想睇個 YouTube 演唱會咁樣，其實係可以嘅，即係喺嗰度
錄咗音 upload 上去，咁你就可以 down， 即係其實真係有喺 YouTube Premium 嗰個服務。係啊，你哋有冇即係 YouTube 就有晒咯。你哋有冇用 YouTube Premium 咧？冇啊 YouTube Premium 係睇片嗰個嘛，唔係 YouTube Music 嘛。 sorry， 咁係定係點啊YouTube Music 先咯。佢好似因為佢俾錢嗰陣，好似係包埋嘅，即係你俾 Premium 咧就片加音樂。係啦，兩樣嘢都有咁樣嘅。哦 YouTube Music 我就冇啊，因為我慣咗用 KKBox 聽歌。阿輝有用啊？我唔係，我冇用過，我純粹問下啫。哦，但係啲人係呢排話想轉啊嘛。因為有啲歌淨得 YouTube 有，但係其他平台都冇啊嘛。哦，係定係嗰啲即係Music Panda 啲啊，即係嗰啲可以嗰度聽埋。係都得，可能係。總之有音樂就聽到咯，喺 YouTube 個。哦，係啊，因為點解最近啲人話要轉會咁樣啦？就因為我諗好多人都係用緊 Spotify 嘅，因為本身 Spotify 係有免費版，亦都有付費版。咁就易啲去轉換嗰個免費同埋即係加少少錢就付費，但係你唔使轉 app 嗰樣嘢嘛。咁但係而家佢加價，係啊，咁就令到啲人覺得，又佢加完價之後又好似唔係最抵嗰個喎，咁就考慮就轉去可能 YouTube Music 或者轉去 Apple Music。我真係諗緊其實。你真係諗緊？諗緊啊！直接 Premium 咯。即係同埋都，佢而家仲要係冇免費仔都係有得聽噶嘛，即係可以揀歌聽。係咯，以前就係 random 咁樣播俾你聽，而家你可以變態呢個行為，免費版都可以揀歌聽啦。咁樣，我覺得係少少做爛事嘅，其實都。你講夾硬咯，係啊 Spotify 啊，因為佢知道啲人走啦嘛，佢就免費都俾你最好嘅服務咁樣。我有啲感覺，即係搶翻啲人先咯。但係佢免費同埋付費個分別係咩先？而家好似係咪冇分別咁就？唔係佢最近都推出咗無損音樂嘅，係啊，咁你就俾錢就聽到無損，即係原本嗰個俾錢 plan 已經聽到一個再高質素啲。少少作為一個音質 L 係即係阿楊，你係耳機嘅愛好者，你有冇心動咧？因為呢個無損。我其實冇嘅，因為我係調轉，我係調轉係 download 嗰啲無損檔嚟聽啊。但你用 KKBox 即係 KKBox 都得。即係我 KKBox 就聽啲低清啲嘅歌咁樣啦，即係自己就 download，即係輕鬆啲聽咁樣。然後我真係好中意嗰啲歌，我就買隻碟翻嚟錄咗落去個電腦度，然後用嗰個嚟聽咯。哦，OK，係啊，可以，就係咁咯。你哋中唔中意訂閱制咧？其實訂閱制係啊，你覺得有冇好咗咧？即係嗱，譬如我哋之前音樂係就係如果係串流平台之前啦，盜版噶嘛，係啦，即係網上面打個歌名，係咯，MP3 咁樣，或者好耐之前係啲 friend 藍牙 send 俾我噶嘛，都係啊，有冇經歷過？唔係我第一次接觸音樂咧，講真係因為我買咗個二手嘅電話。喂，唔係二手個電話係咪直頭大陸1000零蚊嗰啲啊？咁啊唔係，我係嗰啲嚟喎，係500蚊我記得。係有得玩過3關嗰啲咯，咁即係廢嘅嗰部機，但係佢可以播到下歌咁。但係你係 Sony Ericsson 嗰啲，我係 Sony Ericsson 啊，係啊，推機嘅咧，我唔係推機嘅，一嚿 Touch Mon 噶啦，一嚿唔係 Touch Mon 撳掣嗰啲嘢都係好舊噶，好舊。然後我仲記得係方力申嘅大方，係啦，就係我第一首聽嘅歌。點唱啊？唔記得啦。OK，唔記得，就令到我愛上聽歌咯。我就係咁用嗰部機係。因為你愛上方力申，但係你嗰部二手機有冇歌喺入面嘅？自己錄咯，嗰陣時最初，即係真係未有智能手機，要抽支筆出嚟篤嗰啲啊，即係好似 NDS 嗰個 Touch Mon 咁啊。跟住篤之後，後尾換咗部咧，好似係叫 Sony Ericsson 嘅 X5啊，好似係，即係真係 Touch Mon 噶啦，有得玩 Talking Tom 噶啦佢。你知我講咩？即係開始有得玩，開始有 Android 個 function，有隻嘢喺度嘅。跟住就係聽咩咧？C All Star 嘅天梯咯。Oh my god！仲要係有啲字會亂碼噶，跟住個梯字會出唔到，變咗個四方形咁樣嘅。哦，舊嘢咁樣。係啊，我哋唞一唞先，轉頭翻嚟再傾過。亞太 Take One 講起唔訂閱制咧，其實都有啲唔訂閱制嘅好處嘅，就係咧，我覺得咧。買斷咗嗰樣嘢之後咧，就好似嗰件事咧係了結咗，了咗個心事咁。訂閱制咧，好似成日都未完咁樣，成日要睇住佢幾時會更新，所以好似好多後續嘅嘢，好多手尾。
咁頭先咧就講咗，可能係因為有啲好處啦，就係用好少嘅錢可以拎到好大量嘅服務啦。我自己感覺上啦，即係 Netflix 就係咁樣啦，又或者其實你聽歌都係嘅，你俾幾廿蚊，你聽咩歌都得，便利咯。你即係你24小時不斷咁播咧都得，嗯，係啊，其實都我自己感覺上幾抵嘅，係啊，但係訂閱制有呢個便利之餘咧，我自己覺得有一個壞處嘅，就係我自己感受到啊，因為我有訂呢個 Google Drive 嘅，即係再會免費，好似有幾廿 G 咁樣，15G，我就係免費制啦。哦，免費制，跟住我就頂唔順啦，15G，好辛苦啊，好辛苦啊，啲相都爆啊。係，但係佢又唔貴啊嘛，因為佢再加上去，咁我就買咗100G嘅，嗯，係啊，佢100G係幾多錢？一個月咁俾？唔係啊，一年嘅咋，一年好似10幾廿蚊嘅咋。啊死咗啲心動添，我同你講真係心動，即係我首先要講一講先，我係 iCloud 嘅，佢每個月就收我錢。哦，係你講埋先，即係美國啲地都係咁平咩？係啊，嗰啲電啊，嗰啲勁平係嘛？唔係嗰啲地啊，即係嗰啲數據中心嘅。係啊，你繼續講啊 ，Google Drive。唔係咁就係你咁樣聽都好吸引啦，即係其實我唔記得係咪10幾廿蚊，總之都我自己都覺得好平。美金啊？唔係，我自己都覺得好平，然後訂到一個容量俾我裝翻啲嘢咁樣啦。咁但係有咩唔好你啱啱講？係啊，即係有陣時我哋做錄節目嘅時候，我哋都要 upload 嗰啲聲啊成啊，咁你1-2 G 咁訂上去，次次都。咁但係即係唔止，如果係 raw 嗰個5 G 到嘅咋。係啊，所以好大鑊噶，甚至我哋唔使整嗰個片啫嘛，嗰條片係10幾廿 G 噶，好恐怖啊！咁然後就但係咧，當你嗰個容量爆嘅時候咧，你自己就知道，因為佢爆咗咧，入面嗰啲嘢都緊要噶嘛，即係你唔會想 delete 佢噶嘛，咁你就會永遠，喂，我呢100 G 爆咗咯，咁點算啊？買多100 G 咯，咁我冇理由又擺翻我自己個電腦嗰度噶嘛，咁我都冇位擺噶，係啊，咁佢呢個方案即係網上訂閱呢個 Google Drive 嘅方案，就其實係取代咗以前我哋買一嚿實體嘅嗰啲 hard disk 係啦，即係你可能1TB 手指，唔係1TB 嘅 hard disk TV 手指都有嘅，新而家都有嘅。跟住咁，但係佢用嗰個服務就便利咗你。咁如果你其實用開嗰個服務，你唔會想轉翻做實體嗰個 hard disk 噶嘛，嗰嚿嘢噶嘛，同埋你搬都要時間噶嘛。咁你就只會你由100 G 變咗200 G，然後繼續用，跟住你200 G 爆咗，就會變做200，就會變做300 G。哇！我啲數學又嚟啦，大鑊，係咯，1個鐘，係咯。你哋有冇訂嗰啲 storage 嗰啲服務？我係堅持唔訂 iCloud 啊！哇！你好勁喎，講真好難喎。你有訂嘅咩？全部有訂咩？真係有啊？40 G、60 G 咯，我一定冇訂 iCloud， 20蚊都要咯。啱，係喎。唔係喎，你嗰個 Google Drive 咪即係 iCloud 嗰個服務嚟？都可以咁講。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啊，我覺得。公司唔係啊，因為佢用 Android 啊嘛。係。但係因為我自己用落咧，我覺得因為我用 iCloud，我完全唔知道 iCloud 做緊乜嘢㗎，我純粹只係 backup。係啊。我覺得點解我覺得就係唔同嘅地方，就係因為我覺得 Google Drive 咧，我都知自己喺 Google Drive 做緊啲乜嘢。係啊。但係 iCloud 係我完全唔知 iCloud 係做緊乜嘢。有種阿婆去買嘢，唔知買咗乜嗰種㗎。你由得佢嘅咋，擺。即係個售貨員話：哦，呢個正啊！我話抵咯，係啊，咁樣啊。你唔會開翻嚟睇㗎，但係我 Google Drive 我係枕住，我會撳下佢裏面啲文件啊，或者啲圖，你知佢發生咩事㗎嘛。同埋咧，成日會覺得 iCloud 好似會 double 咗你嗰個 storage，同埋手機嗰啲好似 double 咗咁樣，你唔知其實裏面發緊好黑箱作業㗎，你唔知裏面發生咩事。係啊，佢就會得閒有個 tick 俾你，已經更新晒啦。同埋我用 iCloud 之前，其實我都有用 Google Drive 㗎嘛，有用 Google Drive 嚟 backup 啲嘢㗎嘛，所以我覺得好似都仲用到 Google Drive 嘅服務，但我唔知調翻轉係即係你唔會用開 Android 嘅手機，你唔會用開 iPhone 嘅手機用完 iCloud 之後你轉唔翻去 Android 咁樣，好似有少少。即係你唔會特登抌啲資料去 Google Drive 咯。係啦，即係你踩咗入去 iCloud 之後，你就走唔翻出嚟咁樣嘅感覺。呢個真係綁死你喎，即係你唔會無端端轉嘅嘢，然後你就不斷咁 upgrade 咗你嗰個。但我本身我係用我嘅意思係我本身用開 Google Drive，咁我就都可以轉到去用 iCloud，仲好方便添，撳兩個掣就得啦。咁但係調翻轉就好似冇一個咁樣嘅便利咯。即係我喺 iCloud 嘅世界，我好似唔識點樣走翻出嚟咁樣。唔得咁樣，你唔可以撳入個 iCloud 度揀翻你有嘅嘢，
然後應該得嘅，但係佢黑箱度有個感覺係你唔知自己買揾唔到，迷失咗啊！係啊係啊，喺世界度。其實主要係相啫嘛，係嘛？誒，其實唔係啊係有啲電話簿啊、係筆記所有簿嗰啲係啊，應該但電話簿係咪佢其實都會 save 喺本身個機度㗎？啊有，但係應該 iCloud 都有 save 你嗰個電話簿。嗱，係啊整唔我會到啊真係。我會咁話啦，即係有時咧backup 嗰個重要性就係好驚突然間個電話可能壞咗啊，唔見咗。係我買個簿嗰陣時，我可以入翻個 account，佢就可以幫我恢復翻原本嘅最後嘢咁 update 最後係啦 upload 嘅時間。係啦，哦所以咧你 keep 住可能每日都會影啲相啊，同即係屋企人啲片啊，乜都好啦咁。不過佢喺度 shit 就係嗰啲位越嚟越多啦。我真係好需要買大個容量啊咁樣。佢本身個機買幾多㗎？我買唔知40 G 定60 G 咯，係幾多錢啊佢？ 23蚊。其實又真係唔係好貴。唔貴，但係嗱呢個問題喐到，真係好容易嘅。但係嗰個問題就係嗰啲相係咪有必要咧？即係你 Google Drive 就係我知道自己抌咩落去啊嘛，但係 iCloud 嗰啲就變咗係，你有啲唔知啊，你唔會睇翻，你會清相簿，可能特別如果 WhatsApp save 咗啲相，又會加埋落 album 係啦好鬼多廢相啊！啲公司同事 send 我 office 有冇人要蛋糕即係嗰啲咁樣又。同埋你 Google 有一 Drive 堆可以 share 俾人噶嘛，即係你有係啲可以同人哋一齊共同去運用咁樣。冇錯但係你 iCloud 你完全係唔係冇埋呢啲 iCloud 都功能咯。可以同人哋共享相簿，但係哦，人哋就都要有 iPhone 先咯。即係如果你 Google Drive 你可以同一個軟件就得啦嘛。同埋有個好服啊係，share album 係好服啊。點解嘅？因為 share album 啦，你有冇試過同人 share album？有咁總之咧就係大家可以 share 同一個 album。咁嗯就係咧，譬如我哋有個 O Cam 組，O Cam 第4組，每次都會聚會就 upload 啲相嘅咁樣，咁你就會 share 出去啦。咁但係你係唔會 delete 噶嘛，因為你可能驚人哋，哦你驚人哋即係佢個 function 就係俾你長期碌咁樣，好似相簿咁樣。咁你咪不斷用緊自己個 iCloud 啲 storage 咯， ，Oh my 哦 god，好服噶。即係譬如你拍拖有個 share album 咧，你係係唔會 delete 入面啲相噶嘛，梗係啦。跟住你好快就爆咗個 iCloud 咯。 Oh 但 my 但係你 god 哋用 iCloud 係開咗嗰個一影完相就 back up 落去 iCloud 嘅係啊。哦，如果佢課金冇理由唔我係係咁啊。我係自動，我係哦係咯，我好少鏟相簿啲嘢就真，嗯，係有啲廢片唔知做乜嘢咁樣。應該冇人鏟㗎係嘛？唔係你好少會有冇處理人整你自己相？我咧係咁勁，唔係啊？我嘅理想好宏大，係但我嘅實際好白痴，即係哦，你用第二部電話影低嗰個嗱。喺首先個我搞 iPhone 上面嗰個 mon 噶嘛，你仲好笑，咁我買得第二部電話，點解唔買 iCloud 咧？攞個相機影低我電話 mon back 我 up 點解要咁樣？咁樣。唔係，因為複雜咗我係會 back up 去 hard disk 嘅，哦，但係蘋嚇你好高端喎，back up 係咯但係蘋果係好白痴，蘋果真係好白痴㗎，係佢係同 Windows 行兩個 format 嘅個 hard disk，係，所以你要清咗嗰個 hard disk 嘅本身嘅嘢啦，嗯然之後 format 咗個 hard disk 佢，轉翻去蘋果係 OK 嘅 format，你先可以過嗰啲相過去。我就係因為一直都冇清空舊嗰個 hard disk，我就抌咗2-3年冇 backup 過啦。嚇因為我嗰次係借咗個 friend 嘅 hard disk 嘅，我同佢講話：喂，你借一借過嚟啊！嗱，我將我 hard disk 啲嘢過去你嗰個度，係跟住過嚟我就 format 咗佢咧，我就偷翻嗰個 hard disk 過嚟。跟住我呢樣嘢覺得太麻煩，我抌咗佢3年，跟住佢直到有一次話：喂，你嗰次你好似話 backup 嘢咧， back up 咗幾年都咯3年幾 backup 完未啊？同埋我諗到一樣嘢就係，即係如果你 iPhone 換 iPhone 咧，其實你都係轉 account 嘅同時，你會留翻可能10年前嘅相㗎嘛。係啊，就係呢樣嘢啦哦，即係10年前有啲相你可能都會仲想 keep 噶嘛，但係佢會跟住你去新嘅機度，所以你又壓咗啲位。係咁但係如果你我唔知啊，即係我會覺得 Android 嘅話，你好似要特登入翻啲相落去。啊，即係嗯我之前都有用過 Android，但係我唔會特登入翻啲舊嘅相咯。即係我會可能 Google Drive 或者入落電腦就算啦咁樣咯。如果過相就一定係蘋果一個掣搞掂多啲嘅。所以便利就同時帶來呢樣嘢。但我講翻，我而家咧係會即係定時定候就過翻啲相去個 hard disk 度嘅。但係呢樣嘢你都諗到啦，係有幾多個人會咁有紀律啦？係咯，係唔會啊嘛。同埋你係更加冇紀律噶嘛，因為你咩意思啊你2-3年先至咩意思？都唔 format 嗰個 hard disk。唔係咁，我已經改善咗好多啦。哦，OK 因為唔係嗰一步真係好煩噶，即係你聽到好易係係咪？你過嗰度你起碼坐3-4個鐘喺度喎。哦，係我聽唔明添喎，連個技術含量我都唔係即係
你一個 hard disk 係唔可以擺兩款相啊？你嘅意思係唔係嗱，因為咧應該咁講，OK，佢 hard disk 咧，佢原本係一個 A format 咁，當 JPEG 咁樣啦，係你明唔明？當 JPEG format 就係 Windows 通用嘅，睇嘅係啊。但係蘋果啲咩黑商公司咧，佢就特登要整個 PNG 嘅 format，就係咧唔通用嘅，所以你直接 copy 過去咧係唔得嘅。係啦。咁你平時唔會理噶嘛？你係你擺嘢嗰刻，你唔會喺度 check 話會唔會我哋揀過兩邊都用到嘅 format 但係咧？擺落去都擺唔到啊！擺唔到啊，擺唔到。擺唔到㗎。咁但係有啲情況係嗰個 hard disk 本身係咁啱嗰個 format 係蘋果同埋 Windows 都得嘅。係。哦，我翻工唔該晒，多謝技術提供。唔係，我都係嗰陣時先知，小貼士跟住真係好我完全聽唔煩明，真係好好煩，誇張。即係要 copy 過去，跟住你要清咗部機去令到佢變咗會 copy 到過去嘅 format 咯。係冇錯。同埋咧，最近咧有單嘢咧，都關呢個訂閱制事嘅，都幾大單，同埋都燒到我笪嘅，係啊，就係因為頭先有講啦，因為我而家轉咗 Xbox 嗰度打機啊嘛，即係用 Xbox 嘅服務嚟打機。Xbox Pass 其實你估香港用 Xbox 嘅人口有幾多？真係唔知喎，仲要訂閱喎。但係好得意喎，佢個用 pass 嘅數量咧，全球咧已經多過佢賣機嘅數量咯。呢個係因為係電腦點解會會發生呢件事啊？因為電腦因為佢個 pass 係電腦，係啊，唔使部機嘅，佢有好多款形式嘅 pass 啦。咁所以咧，佢賣 pass 咧係可能賣咗2000萬個 pass，但係咧佢賣機只係賣咗1000萬部咁樣咯。咁電腦嗰啲有咩玩嘅？一樣嘅啫。再係啦，即係你當係唔同平台係一樣嘅。使乜改機嗰啲啊？唔使唔使。咁邊有人買機啊？咁樣唔係，因為但係電腦貴啲嘅。即係你就咁砌一部電腦咧，你可能要砌成萬蚊，咁先至可以打到嗰啲靚嘅遊戲咁樣啦，即係畫質靚遊戲啦。即係都要改下機咯，係少改，買啲靚嘅顯示卡咁樣嚟玩咯，同埋方便啲嘅。如果你係 Xbox 咁，你撳個掣就乜嘢都喺晒裡面啊。咁你電腦又要左砌右砌，又要左搞右搞，係啊，會難少少。點解我玩 Xbox 嗰個特點咧 ？Xbox 嘅特點咧，同 PlayStation 佢最主要嘅競爭對手有咩分別咧？就因為 PlayStation 咧主張就係玩實體遊戲嘅，即係都仲係買隻碟翻去懟落部機度，跟住讀碟，係咁樣玩嘅。又或者你係網上有個商店數位版咯，買 game 咁樣啦。咁但係咧 Xbox 就係最主張佢哋嗰個訂閱服務嘅，就叫 Xbox Game Pass 咁樣。全數位係啊，咁佢因為 Xbox 不嬲都係下把嚟嘅，即係 PlayStation 多啲人玩，即係輸嘅一定係啦。佢想搶翻嗰個市場咧，所以佢就個 Game Pass 咧就又平啦，又抵啦，即係一個好抵嘅價錢玩到好多唔同嘅遊戲，係啦，好似我哋頭先講嗰啲訂閱服務咁樣啦，係啊。咁佢本來咧。最近佢因為加價，咁啊加價錢嗰個價錢就係100蚊，就100蚊一個月就可以玩到好多可能100幾200隻嗰啲遊戲啊咁樣啦，係啊，咁佢嗰個 Game Pass 咧，咁你100蚊玩幾隻遊戲都好抵啦，即係補充翻大家，如果係一個遊戲嘅大作咧，你如果買一隻碟翻嚟咧，有機會係400到500蚊一隻 game 嘅咁樣嘅。多謝你。咁但係如果你多謝你成日打機嗰啲咧，哇！真係我唔覺得佢好串，真係冇人知喎。因為佢係機迷咧，佢係咁嘅反應係正常。Sorry 啊，唔耐煩啊，輝爺，我哋呢啲交下氣啊，講快少少 OK，真係係啦。太熟啊，咁佢就100蚊可以玩幾廿隻 game 咁樣啦，就好抵啦。咁最近咧佢就加價，因為咧佢做唔掂啦。因為佢就係做爛市做得太耐，然後佢就做唔掂，咁然後而家就要加價。佢一加咧加到170蚊一個月，即係加70%，係啊，係接近80，啱啊，我數喂死啦！我會話係78%，係咯，1+1係咯，係100轉咗做170蚊，係啦，係咁然後就好多人就覺得哇好貴咁樣啦，再加上佢自己出咗條片咧喺度吹奏自己嗰個訂閱服務咧，就話我哋而家咧升級咗嗰個服務啊成啊咁樣啦，咁啊對大家係最好噶咁樣咧，咁就再首先聽呢句喎，通常係啦，然後啲人就再嬲啲啊，你明唔明啊？你已經俾個即係已經差咗啦，你個服務貴咗嘛？我有俾你嘅。唔係，等陣先，輝爺，俾錢俾你太多俾錢你嘅，我唔係怪你啊，我怪緊我自己啊，點解會聽得明啊？唉，我哋嘅思想係出咗啲咩事？唉，
所以就因為加咗價啦。係啦，加價，然後再加上佢火上加油，咁啊，然後就個個爭住退訂啊，然後佢嗰個退訂嗰個網頁咧，係佢喺爆佢咗，係真係爆咗啊，點樣 hang 睇咗退哦嚇上唔到嗰個網頁啊，嚇嗰刻係啊。哦，流量爆到爭住去退訂咁樣咯，咁然後就我覺得呢個都係訂閱服務一個危險之處咯，即係你用慣咗個服務噶啦，啊！然後佢突然間加價，哦，然後你就唔知點算好啦，因為有啲人咧就覺得我唔玩呢個訂閱服務啦，咁樣啦，咁冇事噶，我又冇，係我咪唔玩咯，但係佢成部 Xbox 就廢咗咯，你明唔明啊哦，佢就冇嘢好玩㗎啦如果齋買 pass 係冇影響係㗎，喎你買埋個機嘅話就好大影響。係啦，咁你嗰嚿嘢就廢咗，同埋你賣出去都賣唔到錢，因為人哋都唔會人哋都訂，唔玩，哦嗰個服 my 務 god 係啦哦，就最但係冇得買但係你係翻碟㗎。冇噶，冇噶哦，佢而家出嗰啲機咧，連碟位都冇得係喎，你我而家插睇部機係冇碟位喎。係係啊咁你係而家就唔再買 pass 啦，諗住定係點樣啊？你係咩情況？你我真係被捆綁式繼續買？我預告先，我覺得咧佢係會 keep 住預訂㗎，佢個人。係啊係啊，佢講一套做一套佢呢個㗎。今際之國，佢都可以繼續睇埋第繼續三。我哋上次鬧完啫嘛，情緒勒索佢過兩日睇晒啊。係啊，OK，嗱，我預告完啦，我估啫，係估我估啫，都佢今日係咁攻擊嚟喎。係啊，我估啫。唔係咁啱得咁巧咧，就係我因為上次我訂咗2年好似，啊，好似係真係訂咗2年，然後就咁啱就喺上2個月就完咗嗰個訂閱服務，哦，跟住咧我嗰排又唔係咁得閒打機，我以為唔緊。哦，咁我就停一排先啦，我諗住，啊，然後停一排，然後就加價咯。哦，哦，太好彩啦。跟住我就仲糾結緊，即係如果嗰啲 game 係啱玩咧，我都有機會訂翻嘅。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關鍵，就係因為嗰個訂閱服務咧，你睇嗰個價錢咧，唔係唔抵啊。其實170蚊都抵嘅。係你一隻 game 400-500蚊，你一個月玩到一隻，你都回本啦。係講真，係但係個問題就係咧，佢入面嗰啲 game 咧，唔代表你啱玩噶嘛。係，就算你嗰隻 game 哦500蚊，佢俾你玩啦，你都唔一定啱玩。係然後我就經歷過我嗰2年入面咧，就玩咗好多唔係十分啱玩嗰啲 game，咁都爽嘅，但係又唔係一定要玩啫咁樣咯。你就糾結就係其實好冇需要嘅嘢嚟啊！係啦，就唔係我最想玩又或者最好玩嘅一啲 game。哦，斷捨離啊要。係啊， Oh my god！因為我 PS 都係咁，所以我就都而家糾結緊，所有嘢都糾結緊。即係 PS 你都有買嗰個訂閱服務。有啊，你唔買嗰個冇得同 friend 玩嘅，我冇嗰個哦就純單機咯。係，哦，因為咧哇！但係我係諗起呢個 Kobo Plus 啊，你有冇人知咩 Kobo？ Kobo 都有訂閱嘅咩？佢有個訂閱制㗎，真係㗎，係啊，係好似電子書唔知佢有 Wing Wing 定咩有訂嘅，佢有即係多啲書睇。要好似佢真係咁樣睇法先得咯。因為我係計唔到條，即係我計翻條數咧，我冇辦法覺得抵。因為 Kobo Plus 類似係咁啦，你俾咗錢咧，佢會有啲書咧係可以睇嘅。咁但係當咧一本書係60蚊咁先算啦。係咁你唔會其實正常人你閒閒地擺喺度1零2個月先睇完噶嘛。係。咁你均翻勻，咁你散買咪30零蚊一個月咁樣咯。但係你可能嗰個我冇記錯個 plan 60-70蚊咁樣。咁如果你真係喪睇得多咧，咁你咪抵咯。係。但係如果你係正常人咁劈喺度嘅話，咁你咪其實係唔抵咯，哦，回唔到本啊，換唔到蝕俾本啊，換佢唔到本。係嘛？咁但係佢你咁講完，我反而覺得有啲有啲有啲啟發，有啲啟發，有啲啟發就係佢逼使你睇多啲喎，係係好勁喎！佢呢個係都，啊即係佢即係佢就訂咗你就一定要用咯佢。就喺嗰個咁尷尬嘅位度，哦，你唔睇2本你就蝕㗎啦。咁你就變睇相嚟講，Disney Plus 加價，我係咪要睇多幾套戲先回本？啱啊啱啊啱啊！唔係你開頭都係咁講㗎，我而家震撼到，我都覺得係有啲，係啊係啊唔係即係有啲 game 你係唔會玩係喎㗎嘛。其實嗱，即係好奇怪啦，係有呢個作用嘅喎，即係等於啲人去24/7咧，係你唔俾嗰5嚿幾水咧，你係唔會落去跑步嘅喎，你唔會落去舉嘢嘅喎。其實係你覺得嗰種蝕底嘅心態，令到你可以發奮向上，幾好喎。哦嗯，但係我覺得唔係個個服務都得㗎，大佬。譬如咧，譬如 Disney Plus 一定唔得啦，即係你睇多2套戲，嗰啲你為咗啲咩啫？啲戲太廢啊！我又唔係特別想娛樂，
但係我就係要回本，我就要娛樂多一個鐘咁樣。都唔會即係個理念唔啱，我應該該就係為咗睇 Disney Plus 而買 Disney Plus，唔係應該為咗回本而買。或者好反智咯。如果你因為咁樣 Netflix 70蚊個月，我點都要睇一套戲，係啦，係啦，我哋幾難我都睇。咁你唔會啊嘛，其實唔會。啲報仇嘅心態，我一定睇晒佢。即係或者食自助餐嘅概念咯，其實就係哦係啊，你食自助餐我食到幾大，嘔，我食到嘔，我都要再食攞多兩隻生蠔，所以攞啲嘢啲汁都啜埋去，係啊攞翻屋企。幾難食，我都要食埋佢。食埋去，個檸檬揸到冇先咁。咁係咁，有啲人係咁嘅，我相信。係需要揀啲可能即係睇下自己適唔適合。我覺得斷捨離好似幾啱，即係啱啱你提俾我有啲覺悟，有啲覺悟唔係即係即係我啲 game 咧，即係譬如 PS 就係因為太多 game，我唔係隻隻都有玩，純粹好似幾有趣，我就收埋咗啦，叫收藏咗啦。咁但係其實真正玩嘅可能你全年都係得嗰幾隻 game。啊，仲有啲係啊哦，突然間醒起上次開會阿軒話有啲係好 crazy 嘅喎，有個咩？有個超唔記得係咩訂閱制Adobe 啊 Adobe 呢啲咁嘅呢啲咩垃圾公司，你係唔講又知我一講 Adobe，我諗咗，我呢幾日有諗過點樣解釋係最易嘅。佢就係國際版嘅有線，呢個咩 Adobe，即係 cut 唔到，點樣咧？即係係 cut，佢就係出名 cut 唔到噶，即係點解嘅？即係有線當年就係有人 cut 唔到，所以攞刀去嗰個大廈嗰度係斬人啊嘛。有線最出名係呢個，就係呢單嘢啊嘛。Adobe 就係咁樣啦，佢可以俾個訂閱你啦，然之後咧你要 cancel 咧，你要俾半年錢噶，哦，有病啊，黐線噶。即係佢逼你用多半年。因為咧佢個俾你買啊 logic 係點，我都驚我解唔明啊。佢意思咧就係你訂閱咧，咁佢會有兩個價錢嘅，一個咧就係月費平啲啦，一個咧就月費貴啲嘅。咁你係正常人，你會揀邊個啊？月費平月費啲，平啲嗰個啦，但月費平啲個咧，佢會有個細括好括住咧，呢個就係半年嘅 plan 嚟嘅。啊咁所以咧，如果你半年內 cancel 咧，佢就會收翻你半年嘅錢啊！哦，垃圾。跟住仲要好似試用期咧，佢係可以免費你1個月嘅，但係你唔記得到時到後 cancel 咧，佢就會自動續咗我啱啱講嗰個半年 plan 或者1年 plan。哇你明唔明？哦即係所以係好服嘅，即係你正常你就會 join 嗰個1個月嘅 plan 啦，嗯，然之後佢會自動續咗你去嗰個1年嘅 plan，咁你 cancel 嘅時候就要俾1000幾蚊噶啦。哦，係咪你仲話過係唔可以 cancel 1個月㗎？中間好似係咪佢啊？係總之唔可以 cancel 嘅。但係多數人佢 Adobe 都係買個軟件係咪？冇啊冇得買唔係而家冇噶啦，而家冇啦。而家一定要訂閱㗎。係啊，以前係咁，即係好耐之前就係可以買隻碟，咁你裝落去，係自從佢壟斷咗之後咧，佢就唔使再好過分啊！好過分。 Premiere Pro 啊 Final Cut 全部都冇得買。係啊，訂閱制係佢就啊。要同埋訂係幾多錢㗎？千零蚊個月。唔係2000幾嘛？我記得我以前睇嘅時候咧，係400-500蚊一隻軟件先嘅，但係你訂兩隻咧就已經就平係啲嚇已經係訂晒佢所有嗰個價錢嚟嘅啦。係即係如果你用一隻咧，你就可以逐隻咁訂；但係如果你用兩隻咧，就訂晒佢唔知幾廿隻軟件咧，都係咁上下價錢。 Oh 同埋咧， my 你 God 嗱，你譬如好似我哋咁樣啦，你要假設要 Premiere 啦，嗯，咁你要 Photoshop 咧，通常都一齊要㗎啦。係啊，係咁你剪聲又要 audition 喎，你冇理由開個 Premiere 嚟剪聲㗎嘛？咁有啲人用得勁啲，又要 After Effect 喎，4款喎，即係1年4000蚊就係咁樣訂喎，點樣俾啫？其實我覺得供唔起嘅，即係如果你俾我買斷佢咧，硬貴我都買嘅，即係可能當2000蚊係 Premiere，我都買嚟裝。佢應該係去到某一個量之後咧，即係譬如你用2隻定3隻之後咧，其實就全包㗎啦。應該我印象之中佢嗰個 plan 係搞得掂啦而我印家。象，但係唔係一般人俾得起，即係假如你係一個 freelance 剪片啦，咪就係咯你每個月要跑幾多數先可以齋俾個係 Premiere，啊即係冇可能可能俾得到嘅。呢個又係推動你去工作嘅一個原因係嘛？哇即係哇，剪多幾條我定係佢先回到本，壓榨我哋嘅原因我。先交到個訂閱費啊咁樣。所以有啲斯德哥爾摩症好辛苦啊 Buy Me a Coffee 呢啊個，但係你唔會咁樣諗嘢咯，即係梗係啦，即係同埋後尾 Canva 勁咗之後咧，就一大扎人轉咗去 Canva，即係用開 Photoshop 嗰啲，係即係又方便啲啊，咁啊撳個掣，但係咁70零蚊80蚊個月咁樣。真係好偉大嘅 Canva。冇錯，係啊，同埋最後咧，我哋不如傾下呢個有冇啲服務你想佢轉做訂閱制，會更加好咧？哦，我自己咧，其實一路都夢想緊漫畫係有訂閱制嘅，睇漫畫睇哦係啦，睇漫實畫，體定係網上嘅漫畫，實體漫畫點訂閱制？唔係咪即係即係租漫畫咯，即係話啊租漫畫哦，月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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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租以前
以前去漫畫漫鋪畫鋪嗰啲咯。係咯係啊，但係網上面方便啲啊嘛。同埋，如果網上面香港有代理嘅話，就有繁體中文版啊嘛，咁就唔使睇。即係而家其實日本有訂閱制嘅，但係佢日文啊嘛，唔識睇啊嘛，電子㗎，電子啊，係啊，哦，係啊，就快啲有中文版咯。哇！變咗怪獸聲，唔係佢諗起冇繁體中文啊，佢即刻好煙梗㗎，聲係好唔開心啊！即刻等咗好耐啊，係啊。唉，你哋有冇啲咩覺得要轉咗訂閱制？我梗係想羽毛球場啊，梗係想，哦即係訂咗我任去啊。其實外國有呢啲服務㗎。即係點樣啊？即係譬如加拿大咁樣，咁嗰啲係球或者馬來西亞咁樣，咁係球會制噶嘛。咁你嗰個月咧俾咗當1000蚊，你就可以幾時去都得，咁就會有駐場教練喺度教你打波咁樣哇，嘅。咁犀利！係即係人哋地大就得咯，但係我哋都冇，根本我哋想俾錢都冇場，係啊係啊要炒場，但係其實嗰種訓練先會練到人係打波變勁啊嘛。係即係你會有啲 friend 突然間去咗加拿大，可能1-2年之後你打波，喂咁好氣嘅咁樣。職業咗，即係因為佢長期一想打波就可以去啊嘛，但係香港你基本上你可能得1-2個鐘，就要次次都搶咁樣，係係咁啊。如果打籃球咧，你去啲熱門嗰啲街場咧，啊， 1粒鐘打場，跟隊啊嘛，因為要係啊， 1粒鐘打場，係你打咗3場可以翻屋企因為嘅，成日輸先會咁啊，係咪？都係。你又講個痛點啦，出唔到汗㗎，基本上係。都幾慘。咁但係點解仲要去嗰度打咧？哇！你呢下勁侮辱啊！你又話佢廢先啦，點解你仲去打？唔係啊，咁你唔係可以嗱，你唔係你仲冇話打籃球委屈，咪即係你去啲冷門啲嗰啲咪得。哦，但係嗰啲又冇人打啊嘛，嗰啲位啊，跟隊你想跟隊都冇啊，我想跟隊啊！我想打籃你咪成球啊，教為嗰隊練咯。得4條友咁樣，可能一場我知啊，你出埋你朋友，喂，不如我去對面隊交佢啦咁啊！唉，係咯，冇計啦，如果有得揀嘅話，我都幾希望嗰啲樂器啊，或者啲 M，即係有啲擴音器可以訂閱，即係點講一個月，租然後可以攞翻屋企試玩一段好長時間，因為你有好多牌子嘅嘢，你會想試，係哦，有啲複雜。但係但係如果 M 咁，你同係啦單次租有乜分別咧？我唔知香港有得租 M 或者租 M，好似有，但係但係唔平嘅啊。一嚟唔平，二嚟可能應該冇咁多要，因為而家啲 M 咧其實好大隻嘅，啲人玩嗰啲咧啊成半個人咁高啊，咁你如果隻隻買翻屋企係冇可能嘅，咁但係你又真係會好想試啊，好想去要嗰啲聲啦咁樣樣，咁你就會有得如果月租翻屋企玩到啱心水嗰隻先買咧，咁我都覺得幾開心，哦，即係一個訂閱費用，然後試1000幾百隻咁樣，正喎咁樣。係啦。有啲咩服務你想轉做訂閱制咧？會可能抵咗啊，或者再吸引多啲人用嘅咁樣啦，係啊，咁啊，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IG 啊、YouTube 啊咁樣啦，留言啦，係啊，咁啊，今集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